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屯門嘅柏岸啦。咁入咗閘之後呢，上咗個小斜路，咁就見到一個紅綠燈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呢，佢係一個單線行車嚟嘅。咁現時呢，住宅嘅私家車位呢，咁就得92個嘅啫，電單車位呢就7個。咁相比之下呢，如果以住宅單位個數量631戶嘅話呢，咁個比例呢就係差唔多去到1:7，咁都比較緊張嘅車位嗰方面。咁而家呢就快鏡啦，行咗上平台之後呢，前面嗰個位置呢，你見到呢係封咗路嘅。咁左邊呢就褪翻後啦，咁佢有個3個嘅臨時車位，咁就聲稱可以泊15分鐘。咁所以呢，而家都係要行翻落去停車場度先嘅。好，泊好架車之後呢，咁就開始行翻上去樓上啦。咁啊，因為大堂嗰度呢嘅人比較多，咁所以呢就泊唔到，咁直接喺上面嘅 lift 口嗰度影一轉啦。廚房洗手盆測試。咁呢個垃圾桶呢，就講埋呢個位係爛咗嘅，係開唔到嘅個蓋。正常開咗門之後呢，呢個係會打開㗎嚇。睇到咧，師傅咧指住呢個嘅我嘅左手面嘅上方啦，咁就開始咧進行射水測試啦。就射水測試咧係睇一睇嘅膠邊嘅狀況啦。
好啦，而家露台呢個位置試埋水先。呢度咧有滲漏嘅，見到啦，滴緊水嘅。不過呢啲好簡單嘅執收嚟嘅。咁沿路睇埋呢條喉啦。好啦，final個驗樓咧就接近尾聲㗎啦。咁有幾樣重要嘅嘢咧，咁呢度都要提翻個客人同埋翻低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呢個洗手間咧，呢個位置佢本身係冇做到嗰個膠粒嘅，即係呢個位啊。咁如果我係冇任何嘅保護之下咧，咁譬如我呢度都閂門嘅話咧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度就會直接撞到嗰個雲石㗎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呢度一定要注意翻啦。咁第二樣嘢，呢度亦都係一個設計問題啦。咁佢兩邊門咧，呢個位咧，咁就會硬食㗎啦，撞咗落個呢個位置。呢度都自己要加翻啲嘢。右邊都係啦，右邊門呢個位置要落翻啲防撞膠咯。咁至於 defect 嗰方面咧，先嚟呢個客房呢度睇一睇啦。咁你見到呢啲裂痕咧都好明顯。玻璃呢度唔知影唔影到啦，咁都好多花痕啦。有內花，呢個係出邊花痕嚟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啲裂痕咧都非常明顯啦，呢度成條裂痕嚟。咁客廳呢度都係啦，頂嗰度開始啦。同埋呢啲位都出咗界，油漆嗰方面。好，咁最後咧就行翻入去呢個主人房嗰度。咁呢度咧，我覺得咧就比較即係誇張啲嘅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？呢個位置咁樣唔可能收貨咯，同埋啲污跡呢啲全部都係唔知點解搞到咁污糟。咁呢度咧更加係即係未過沙紙嘅我哋呢個位，唔知你邊度？最後洗衣機測試埋，都冇任何嘅滲漏情況嘅。